未上先。波真係密斯啊！最近啱啱係透過有關人士係爭取到咧，即時咧就係撤離啊！同時咧就係喺12月19日之前咧就唔動工，因為琴日咧我哋知道件事咧，我哋喺7:00啊草擬咗封信，就向有關方面啊長達咧係表達咗我哋係唔希望喺任何訴訟前有任何動工呢樣嘢，我覺得係不必要嘅，亦都係咧係擾民嘅行為。所以咧，琴日咧，7:00草咗封信，咁但係咧，因為咧係長達已經係收咗工啦，所以今朝一早咧，我就去咗我同李慧瓊議員一齊去咗長達 ，OK， 去咗中環喺嗰、那個辦事處啊，咁我哋係將我嘅信件咧係轉交俾長達 ，OK， 咁亦都透過有影響力嘅人士咧。是將呢個信息強烈表達，咁啊經過多方的爭取，多方嘅爭取，最後咧佢係同意咧喺12月19日之前咧就係唔會動工，同埋即時撤離，即時撤離。所以頭先一收到個信息咧，我就打咗俾幾位嘅我哋嘅美孚居民，咁我哋係同時嚟講咧，都係要求咧喺之後咧揀適合嘅時間咧，係直接溝通啊！希望喺我哋嘅美孚居民咧，係嗰個權益方面咧有所保障啊！咁當然我哋係尊重法律，但係咧喺法律未有定斷之前咧，做任何嘢咧係不必要啊！因為如果係政府如果係發展商贏咗，咁我哋都唔會，我哋居民亦都唔可以阻止啊！如果居民贏咗咧，佢做嘅任何建設咧都係浪費。咁本身你對於呢個發展嘅立場係點樣嘅？即係你係支持啊，定係反對嘅？我諗由一開始到依家嚇，都係我哋唔希望喺美孚呢塊地起樓嘅嚇。由一開始到依家都係。咁唔希望係反對定係？係反對起樓。如果法理上，發展商係真係有權起樓。而居民是冇辦法阻止。如果呢個好重要啊！即係12月19日之後的判決，即係我哋係冇辦法用我哋嘅人牆去阻止，因為如果阻止嘅話會犯法。如果呢個係一個判決嘅話，咁我哋當然係希望將屏風樓嘅影響降到最低啦，包括希望佢起矮啲啦，起嗰、那個作用。盡量係居民係有利啦。咁如果你純粹住宅，咁啊發展商代水啫。但如果有啲會所嘅話，咁可能對我哋居民咧都有啲即係裨益啊。咁當然呢個係我哋嘅單方面嘅一廂情願，就需要咧係等到個法庭判決咗之後，我哋贏咗就唔需要諗呢個問題，係輸咗先諗呢個問題。啊，輸咗啦，要仲要同發展商再傾。好。今朝早咧，即係居民係即係做人，即係長實咧，你就冇參與啦。其實之後，即係你係咪都會個場地派會做呢啲即係喺街頭抗爭啊，同居民一齊瞓街啊呢啲嘅運動嘅係唔會參與？我要個別考慮每個抗爭嘅性質而決定咯。因為抗爭呢個係好闊嘅一個即係抗爭。選擇的方法有很多種，那我以視乎每個抗爭的方法而決定咯。朝即係工程車很高速咁樣咧，喺啲居民擋路的地方咧先剎停。咁你對呢件事嘅睇法會係點咧？我覺得係完全係不必要，係擾民嘅行為。我哋強烈呼籲咧，係發展商咧
係停止類似嘅行為，影響我哋居民嘅安穩。會唔會譴責咧？我哋係頭先講啦，我哋係表達係強烈嘅不滿，亦都希望以後唔好發生相類似嘅行動。